笑好笑，好笑笑，嗯，嚟，大家嘅諗到都好笑啊！佢諗到都好笑啊！帶我周圍去喎。佢話今朝燉到佢早餐都食唔入啦。係咯，我媽自己都死笑啊！佢講你講咩啊？你講乜嘢？咩玩？你哋玩鳩死幾好笑啊！咁樣同佢講啊！阿應表姐，你知我同阿媽講咩冇？我推開你個幾鐘啊，推鳩死我啊！笑到佢啊，成間嘢都係我嚟個聲啊！成個兩個鐘點喎，你別揸住隻衫袖誒，加幾人要揸住個衫袖先得誒。笑好笑，買到好多零食你哦。係啊，嗱，多多都唔夠我食㗎。係嘛？好。係啊，如果咁得意快啲快啲去，啲翻去咁嚇。得意咗嘅你，靚咗喎嚇！肥咗啦！我去旅遊仲肥。呢個靚表弟。邊度有靚？嚟冇好啦。嘅菩提子又唔使洗又唔啱。哦。撈話撈住啲爛咁爛啲酒餅嘅顏領酒餅撈落去，放啲紅谷米又練埋。我愛多糖嘅，我愛多糖。嚇？OK。哇，幾靚啊！誒，條表姐。你睇同我個表弟。係喎。咩？哇！幾靚幾型。幾型啊！大家都。哇！哇！哇！咁似邊度嚟嘅明星咁樣？呢種啊，Q 嘴個嘴 Q 起身嚟嘅，叫曹白喎，炒白。鹹魚啊！唔係鹹魚，係新鮮嘅魚，因為食唔晒啊嘛，佢戒咗佢攞去湯好嘅，戒咗佢就攞嚟辣咯。哇！佢咁樣咁嗰啲細菌係咪都會變到好？就冇咁咩咯，但佢戒到好多刀啊！你睇係啊係啊。係咯，戒到咁多痕佢嘅。又容易辣。哇！你啲油都出晒嚟喎，可能會好好食喎呢啲。好食啊！呢啲係咪立嚟自己食㗎？買啊！哦，可以買係嘛？可以買。做咩咁哦，靚嘅？要立幾耐先至賣得啊？呢啲啊？家下賣得啦，好乾噶啦，好乾噶麼？80喎，嗱， 81斤。
嗱，真係好官啊！年嘅之後啊，啲大嗰啲人就咁樣食㗎，好官啊，生食㗎，咁蒸熟佢食咯，哦蒸熟，要蒸熟嘅，咁浸一浸佢，係啊，咁樣蒸到好食油嗬。薑。兩位一樣哇，幾有影我個表弟啊啦！啊，你睇幾靚仔！係啊，嗱你冇喐住啊！北江啊，清遠北江啊，幾靚！嗰石先有嘢。咩啊？費事跌啦，嗰個位我都話你嗰度唔好做嘅。呢啲又識嘅椒，咩椒啊？呢辣油椒，呢個係皇帝椒、奶油椒，有核㗎。呢個黑美人椒，入邊有核嘅。冇核嘅，嗰啲係大椒嚟，係嗰啲啊。呢個好食啊！呢個好食㗎。冒充食雞嗰啲先我哋啊，唔係呢個我漚幾多日？3日啊？聽日夠加食得咯。嗱呢啲食得喎，嚟啲黃皮㗎，冒充食雞嘅。唔會澀嘅咩？唔結嘅，唔結嘅。哦，就呢個啦，不如好食嘅。嚇。嗱你食一淋咗先啦。 OK 啦，就呢個啦。呢啲你點賣啊？點賣啊？4蚊一斤，咁多嘢喎。4蚊。哇，幾實用啊！啱啱買條椒啊！係啊。啊，薯表咁啊，呢姐啲攞去買餸咧，哇，幾襯啊！所以見到名攞翻嚟牌，洗又得噶嘛。哇！你揾到咁似名牌 LV bag 㗎？哎呀，28蚊好似2800一樣啊！我幫你寫 LV 兩個字上去。哇！一睇就知 LV 應該係過10萬啦。限量版。哇！限量版添啊，直情係限量版啦。哇！犀利係 show 啊！ back 定係 show 人？哇！廣告費有冇俾？係我親愛嘅表弟，幾勤力嘅睇啲。哇！大表姐勤力啲，哇！因為佢睇啲咁犀利煮嘢食，我幫佢洗咁容易洗嘢，洗碗喎，幾貼心啊！煮嘢仲辛苦啊！幾貼心啊！睇啲貼心啊！煮嘢辛苦，煮嘢唔洗碗辛苦。輕鬆。咩煮嘢唔辛苦？幾熱啊！我唔得啊！我煮嘢洗嘢就好拿手，因為最容易嘅。最容易嘅，最容易。人哋話男人好懶入廚房同埋洗衣服嘅，好係懶。啊，我都懶㗎，不過冇辦法啫，驚我大表姐辛苦啫。多謝，體貼的表弟。搞掂，搞掂。嗯。一就攞乜角筆攞爛到啊！唔使乜角，唔使乜角嘅。學師啊嗱，兩個啊整提子酒啊，整提子酒啊。阿糖都學做㗎。嗱，呢個大師傅喺度啊！大師傅喺度啊嗱，大師傅喺度教兩個學整提子酒。呢個大師家姐應該2個大樽就啱，依家呢樽太細。我食糯米酒啊，唔愛食咁多糯米酒啊，食呢啲啊。阿培人家冇啊，1個禮拜只養3擺嚟食糯米酒。
我唔識講話啦。食飯講啫，呢個侄女嘅咩嘅菜呢個就係大表姐嘅屋企，今日大表姐親自落場。 501啊，係好， 501第18座21座， ，21座，501號房。係係啦，啊！呢個就係大表姐，哇！親子樂趣，陣間先啊，陣間先到表姐夫，表姐夫，親子樂趣，哇！正我哦！嚟幫你轉啦。一睇就知係5星級嘅級數嘅靚嘢啊！表姐啊，差唔多接近，咪大表姐咯，大表姐咯，接近5星級，唔係接近啊，直情高過5星級，OK 啊， ，6粒星。À, 阿大表姐啊，去撩啊，20幾天啦，10天就翻嚟咯，陪我哋啊，哦，講啊！大餐俾我哋食啊，幾好啊，好大表姐。粒鐘啊，推鳩死我啊！到嗰度，嚇邊度？到啊，到呢度，誒未到，未到大個先嘛。我就呢個好，啊，仲有呢個啊，最靚嗰個10大歌星之一啊，陣間先，同埋電視劇嘅主持人，電視台，人靚聲甜嘅電視台嘅主持人，紐約，阿而家係紐趙約，表姐嚇。紐約嘅身份，依家移民開去 New York 美國公民嘅身份，一睇佢打扮就知 New York 人咯。係啊，頭先我哋出門咧，嗰啲人問你係邊度嚟嘅明星啊？係啊，係啊，笑死就係嗰個咁靚女而家㗎。喺哈爾頓，咩哈爾頓？冇呢個州啊！唔係啊咩哈？哈爾濱，紐約曼哈頓，啊？我曼哈頓，曼哈紐約頓，唐人街嗰度啊，啱。係一個醫院嘅。佢嘅書嗰日佢講咗越南嘅，幫人哋鼓掌，做呢一個對阿爺佢哋啊，雲南啊，我兩兄妹幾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，咪好似我哋咁得意咯。嚟啊！佢由耳聾，佢由耳聾，哦，佢由耳聾。兩個都耳聾，好搞笑啊！係二舅父啊，耳多人啊，嗱，影佢影佢咩？講啊！阿二舅父啊，幾開心啊！兩個耳聾嘅坐埋一齊就啱噶啦。嗱呢個咧就係大表姐夫阿慈，啊好支持我噶阿慈，我每次放去微信嘅嘢都有放嗰個噶點讚噶。食飯啦，啊食飯啦，聽日我哋一齊出去公園。啲退休人士冇事做咪一日啊，喺度睇唔好先，唔好先。兩個耳聾嘅坐埋一齊就啱噶啦。嗱呢個咧就係大表姐夫阿慈，啊好支持我噶阿慈，我每次放去微信嘅嘢都有放嗰個噶點讚噶。食飯啦，啊食飯啦，聽日我哋一齊出去公園。啲退休人士冇事做咪一日啊，喺度唔好先，唔好先，呢個係大表哥，啊大表哥，係啊，細表姐啊！人哋都未食晒嘢，阿寶，唔係寶，我唔識，唔係我發音唔到，阿寶，大表哥阿寶。阿志林咧？阿子林，阿子林係佢嘅仔，寶貝仔，子林，表姐仔，寶貝仔，阿普嘅，哦，稅務局嘅綠科長，有冇？邊個走稅就死梗，咁樣啦，嗬，啱冇啊？啱冇？啱，喂，到我咧，我冇入嘅，幫我影，我都係有血緣關係㗎，節啦，節節。係啊， OK，節節咧就係大表姐同埋大表姐夫嘅結晶品。啊，你睇一表人才，得啦，好啊，誒打下招呼，阿節節。食飯啦，啊，之後到我，到我啊，食飯，你咪到我咩食飯？未食得，講你食飯啊，我未食得，你哋可以食。因為有啲字女俾女良偉用，食完嘢先。同女良偉相比咧，有過之而無不及啊！哇，你幾靚仔哇！李良偉
位同苗僑禮啊！費事跌啦，嗰個位我都話嗰度唔得做嘅。呢條呢隻蕉，咩蕉啊？呢奶油蕉，呢個係皇帝蕉、奶油蕉，有核㗎。呢個黑美人蕉，入邊有核嘅。冇核嘅，嗰啲係大蕉嚟，係嗰啲啊。呢個好食啊！兩位一樣哇，幾有型我個表弟啊啦！啊，你睇幾靚仔。係啊，嗱你冇喐住啊！北江啊，清遠北江啊，幾靚！啊，嗰隻先有嘢。咩啊？哇！真係名牌 LV bag 啊！我哋睇到第一得一個，哎呦，副牌咁樣哦。我又買，呢呢啲藤嚟嘅咪我嗰啲嗰啲唔係塑膠，嗰啲係膠仿膠藤，我又買咗兩個，睇幾高貴，喺嗰個，跟舅父出去真係唔我喺嗰同咗啊！個咩嗰度買咗訂呢。嗱，舅父聽日一定讚你㗎啦。拎翻去馬來西亞咧。唔係，我馬來西亞先買呢個好艱難攞。嗰度買唔到。買唔到㗎，冇呢個咁靚嘅嘢㗎。我喺嗰度。幾幾靚又得洗乾淨，係咪？還起即刻嘅身價由1萬變開10萬喎。係喎，出街買菜都愛買貴嘢㗎啦。係啊。唔可以買平嘢㗎。賣啲海鮮啊，嗬。係啊。鮑參翅肚。係啊，啱啦。你真係叻嘅。去沙灘裝嗰啲水果啊、水啊咩都可以。你好爆！繼續同講，我唔俾面你㗎。你使咩你避免啫嘛？你咁樣揸車咁快咁危險。哇！呢啲路叫快啊！頭先講快，依家我錄緊就放慢。咩？你講咩？講咩？講乜嘢？我俾你啦，講。冇錯。冇收啊！我錄到都為止。你中意。咩嗌做我中意？你中意。乜嘢嗌做我中意？你佔小朋友你就咁樣。係啊，你接小朋友係呢個問題，呢個係你工作嘅道德。一係你就冇接呢趟車，點解你要接啊？你都可以取消。有冇搞錯啊你？你話叫我等10幾20分鐘喎，點？欺善怕惡，我欺善怕你咩惡啫？嚇？惡嘅，繼續。我欺善怕你咩惡啊？冇錯，繼續。啊！你講嘢我錄住咁去，繼續。我等咗咁耐，你繼續。你等咗幾分鐘啫？繼續。我等咗咁耐，一直話明4分鐘啊，變咗5分，5分又8。哇，幾靚啊！你睇同我個表弟係咯。咧，哇！幾靚幾型，幾型啊！大家都。哇！好，繼續同講，我唔俾面你㗎。你使咩你避免啫嘛？你咁樣揸車咁快咁危險。哇！呢啲路叫快啊！頭先講快，依家我錄緊就放慢。咩？你講咩？講咩？講乜嘢？我俾你啦，講。冇錯。冇收啊！我錄到都為止。你中意。咩嗌做我中意？你中意。乜嘢嗌做我中意？你佔小朋友你就咁樣。係啊，你接小朋友係呢個問題，呢個係你工作嘅道德。一係你就冇接呢趟車，點解你要接啊？你都可以取消。有冇搞錯啊你？你話叫我等10幾20分鐘喎，點？欺善怕惡，我欺善怕你咩惡啫？嚇？惡嘅，繼續。我欺善怕你咩惡啊？冇錯，繼續。啊！你講我錄住嘢咁難去，聽。繼續。我等咗咁耐，你繼續。你等咗幾分鐘啫？繼續。我等咗咁耐，一直話明4分鐘啊，變咗5分，5分又8。